接落嚟梗係試下粥啦。小學課間餐經常會食的茶魚花生粥，係咪又係以前咁嘅味？嗱，我哋最後嘅點心就到咗啦，呢個都係點心嚟㗎，咁靚嘅喎，中間係一件炸魚扒嚟嘅，應該係鱈魚我估。阿姨啊，又攞個稱出嚟啦，1斤半係嘛，即係4個半。好，我哋又瞓醒覺啦。今日咧係我哋喺中山三角鎮嘅第2日，我哋嚟飲早茶，嚟鎮上邊最大最豪華嘅一個茶樓飲早茶嘅。就係喺呢度飲早茶，哇！個大廳幾大，然之後呢邊咧就現場製作早餐點心，咁啊一定唔會差得去邊㗎啦嚇。不單如此喎，即使有部分點心咧唔係現場製作都好咧。佢哋咧都係有自設工場，就有好大工場。我哋啱先上嚟見到啊，就話包點啊，好多都係自己有工場做嘅，就唔使去街外攞貨嗰啲擺喺雪櫃，唔知擺咗幾耐嗰種咯嚇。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！佢哋呢度叫盤龍酒樓精美點心手工現做，咁啊係啊，師傅就喺我右手邊嗰度做嘅。先講下價格先，咁啊都唔貴嘅喎嗱，龍點啊最貴㗎啦，28蚊。最平嘅小點啊3蚊雞嘅喎，咁啊茶位我呢度睇唔到幾錢啊嚇，然之後唔打折嘅嗱，叫得個盤龍嘅餐廳咧就梗係會有盤龍包呢個唔係盤龍包，水晶桃雪微涼，一早食呢個勁啊！咁啊仲有咧就馬莎拉蒂燒串啊，早餐食呢啲嘅咩嚇？哦，真係過癮喎！咁啊係啊，因為始終咧有自設工場咧，其實睇上去嗰啲嘢食咧唔會咁千篇一律啊。再嚟仲有花旗參蝦湯廚點，其實唔係好貴，25蚊啊。糯米雞係我想食嘅。頂點價格13蚊咋，呢個抵食啊！糯米雞13蚊咋，咁啊雞蛋撻又有啦，街點價格係18蚊，其實價格幾合理喎。繼續轉過嚟呢邊咧。就有一啲更特別嘅點心啊嚇，臘味烏米燒賣呢個可以試下嚇。尾點嘅價格係18蚊。淮山骨粥呢啲啊不必啦嚇。蘿蔔啊馬蹄糕啊翻廣州食啊，應該會比呢度做得會比較多人受歡迎嘅。菠蘿包啊大點9蚊啫喎，3個菠蘿包9蚊，真係價錢幾合理喎。咁啊仲有蝦餅啊，雞翼都有啊，早餐食到。甚至乎炸薯條啊！由於琴晚食得太過豐盛啦，所以咧諗住今朝都係清清地就算啦。咁啊嗱，牛仔骨有啦，廚點25蚊，咁啊呢啲價錢貴啊，好正常啊。牛肉丸可以考慮啊，但係咧就25蚊，嗱手打啊特別貴啊。食得平嗰啲咧，大多數都唔係呢個價錢。咁仲有我又好中意嘅腐皮卷啦，尾點價格18蚊，又或者豬腸粉啦。無骨雞腳啦，唔要豬腸粉、豬腸粉，我食住啊，係嘛？少有啲特別啲嘅嗰啲4大天王就不必啊，白糖糕都有喎，又或者大良炸奶啦，街點咁啊15蚊 OK 啊啲價錢，煎粟米餅又有，頂點價格係13蚊啫喎，真係唔係好貴喎啦。紫薯薄撐可以考慮啊，紫薯薄撐尾點價格係18蚊。咁啊，我哋應該係都會叫份粥或者腸粉嘅，咁啊呢邊咧仲有啲河粉啊，我又唔慢慢讀啦嚇，砂鍋煎包仔又有喎，係啊，合桃包同埋粥啦，順德生滾魚片粥廚點啫喎，成煲上嘅喎，怕唔怕食唔晒咧？係啊，成煲上嘅喎，係啊，琴日我哋先食完粥，不如生滾魚片粥算啦，就頂點佢係一碗碗嘅。因為琴日食過咁多好嘢之後咧，喉嚨咧有少少痛啊嚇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午市嘅，但係午市咧係11點，但係仲厲害嘅係咧，竟然仲有和風料理喎，壽司都有喎，蟹子沙律喎，食咩啊？如果係要食涼拌青瓜八爪魚呢個鰻魚卷35蚊6件，鰻魚卷好啊，朝頭早係喎。35蚊6件喎，可以試下喎。
選擇多有時候唔係一件好事啊！我哋傾咗好耐都未決定到食咩，我哋仲考慮過食嗰個和風卷添，35蚊有6粒。如果喺廣州飲茶咧，基本上嗰個餐牌一打開咧，我就知道要食乜嘢，即係只不過同大家讀下價錢咁解嘅啫。好啦，我哋嘅嘢食又嚟啦。咁啊，最初咧係諗住叫份壽司嘅啊，咁啊，但係由於而家時間尚早，9點鐘先至有，咁啊算啦嚇。到時阿師傅9點鐘先開工，所以咧都係要翻一份蝦餃啦。呢個係哇好勁喎，粒蝦若隱若現咁喎，睇過大粒個喎。跟住第二個咧就係茶魚花生粥，呢啲小時候經常食的粥啊！哇，諗唔到咧，翻到嚟呢度有同埋超多茶魚，同埋超多花生啦，係啊！咁我哋有諗過要一份魚片粥嘅，係啦，茶魚花生粥，就算喺市區嗰啲小食店咧都冇做，以前係經常會有嘅，係啦，唔知點解而家越嚟越少茶魚花生粥嘅啫。咁啊茶魚好得意嘅，佢係碎晒嘅，因為佢乾咗嘅，哇！要絲係，可能係絲嘅功夫多，所以就越嚟越少餐廳，即係小食店啊！我講嚟做啦，擺一擺先。喺呢個時候，我終於可以鼓起勇氣食個蝦餃啦，都唔叫鼓起勇氣，呢粒裏邊係冇葱㗎噃，係嘛？試下先，成粒等落口。我食咗粒蝦餃啊，佢咧除咗呢兩粒係有少少青色喺裏邊以外咧，其實並不多㗎。我最初以為佢係用嗰種芹菜粒啊，原來唔係嘅。嗰兩粒大蝦大到非常，基本上咧都係啲蝦嚟嘅。哇！真係刺激啊，抵食啊！蝦餃仲要唔貴，好似18蚊嘅喎嚇。試下先。接落嚟梗係試下粥啦。小學課間餐經常會食的茶魚花生粥，係咪又係以前咁嘅味咧？先頭同老婆傾開偈，原來我哋小學都係會有食呢啲粥嘅。冇錯，哇咁大煲啊！好彩冇叫啫，阿姨推住走咗去啦，好似成個面盤咁喎，好似一個面盤咁大嘅一煲粥。我哋先頭有諗過要一煲咩順德魚片粥嘅，諗下都係唔好，梗係試多幾味啊！講下茶魚花生粥，同小學食到嗰啲味一樣。小學好似苦啲嚇，可能唔知係花生問題啊，定係阿叔煲窿粥啦嚇。呢啲肯定唔會。我老婆就話校長煲嘅。咁啊係啊，嗰個年代都係咁啊，課間餐啊，即係點解咩意思咧？即係嗰個年代咧，阿爸阿媽都唔係咁得閒㗎。以前個校長同而家嘅校長啊，真係唔同啊！唔同嘅。好啦，食完一碗又一碗，小學嗰啲回憶翻晒嚟啊！呢度仲有咁大件柴魚添，咁啊花生咧係好爽口嘅。小學我哋食嗰啲柴魚花生粥咧，啲花生係會腍啲嘅，咁啊各施各法啦。同埋咧，可能即係咁係啊，嗰陣物質肯定係冇依家咁豐富啦。時間又冇咁多啦。煮粥嗰個粟咧就有時候會煲窿啦，都係好正常。你見過柴魚味咯，一條咁咯。好似一條好長咁樣啊嘛，係咪好硬咁啊嘛？所以叫柴魚。但我哋最後嘅點心就到咗啦，呢個都係點心嚟㗎嚇。咁靚嘅喎，中間係一件炸魚扒嚟嘅，應該係鱈魚我估。不過外邊咧就係一啲應該係菠菜汁嘅腸粉，再加埋上邊有少量嘅蟹子啦，同埋呢度有個呢個應該係千島醬嚟嘅。所有點心裏邊咧，呢個係最早決定㗎。咁原先我哋諗住叫埋個壽司，但係壽司咧要等到9點鐘嘅師傅先開門，咁啊冇叫啦嚇。咁啊換成呢一個，我哋有諗過咧，再要個叉燒包嘅，因為如果唔夠飽嘅話，叉燒包都係一個唔錯選擇，但係好明顯夠飽啦。夠啦。佢包住一個炸魚喺入邊。等我食埋一個嚟啊，就到呢個啦，試下先啦。再配埋少少千島醬，食呢啲腸粉，咁咪唔使成日覺得千篇一律咯。哇！有觀眾會話我哋成日腸粉，嗱而家又係食腸粉啊！咁其實係有原因嘅，因為腸粉真係喺廣東省內咧好容易做得到，好食得嚟又平嘅一道早餐啦嚇。你諗下廣東啲腸粉係可以咁樣樣。
唔過太油膩咯。咁啊係肯定係即整嘅，呢啲冇乜理由唔係即整嘅。個魚都係炸嘅，佢要炸咗先包落去咁嘛。我覺得佢係呢個腸粉皮啊，即刻揾啲蔬菜嚟調一聲，攞學米漿嚟搞佢。唔出奇，裏邊就炸魚就鹹咗啲啲咁多，僅此而已啊。啲菠菜汁咁樣係，但係有菠菜汁、中和翻，同埋如果唔夠啊，再加啲千島醬，一大劈千島醬就得嘅。哇，勁啊！要你唔好食腸粉皮。最終咧，我哋又埋咗單啦嚇。最驚訝嘅係茶位只需要2蚊，坐得咁舒服。咁啊，最終俾咗68蚊嘅。咁啊，除咗個茶魚花生粥之外咧，專望住啲貴嘅嚟點㗎啦嚇，都係68蚊啫喎。咁啊，如果呢個價錢翻到廣州，一唔係就5折茶樓嗰啲咯。如果咧喺廣州嗰啲茶樓咧，又要坐得咁舒服喎，又要有咁樣嘅嘢食喎，就比較難啲啦嚇。咁大個廳，南海、佛山嗰啲都好難啊，做到呢個價錢。上次我哋去咗嗰個叫做祁東係嘛？類似啦，咁南海好多呢啲咁樣嘅嚇。要去到南海嗰邊。一定要南海，廣州冇嘅。好啦，我哋附近周圍行下，咁啊可能去下市場啊，去下超市行下嘅。行完之後咧，翻酒店休息完再去南沙買海鮮。啱啱飲完早茶嘅，我哋諗住揾個超市行下，叫做1+1超市。但係咧唔知點解跟住個導航走兜下嚟咗呢度三角市場，超級熱鬧啊！我哋啱啱喺停車場停咗車就已經見到啦，好多集市嘅，跟住咧又有啲人員嚟登記，佢唔係管理啊，佢記住嘅。因為今日係一個星期六嚟嘅，原來咁咧就有呢啲市集，咁佢有啲咧係需要登記咗先至俾擺賣嘅，咁但係有啲阿姨咧因為冇登記到噃，農民阿姨咁啊只能係離開啦嚇，有啲登記咗嘅就可以繼續擺賣啦。呢邊就賣臘腸嘅，對面咧就賣緊啊雞鵝鴨嘅，呢邊仲有水果賣添，勁咯喎！咁啊原先我哋咧都諗住沿住個水鄉附近兜下，咁啊兜咗過嚟呢度啊，咁佢都幾長喎，大家睇下嚇。同埋咧最熱鬧係鏡頭後方嗰度啊，我哋行去前面睇下有冇咩熱鬧睇，冇咧就翻去先頭我哋停車嗰度買菜啊嚇。呢度就有巴士站，呢度就叫三角市場啦。
同樣地又有呢啲煙絲賣啦。咁啊嚟到爭啲想講東莞啦，嚟到中山咧超級多臘肉㗎嚇，好多啊，又有魚啦、鹹魚啦，又或者一啲鹹菜啦，同埋包裝好嘅呢啲應該係鹹魚嚟嘅臘魚啊。原先我哋有諗過去東涌鎮嗰度趁下墟嘅，都係計劃之一。但係咧喺呢度咧，雖然係冇東涌嗰個墟咁刺激啊，但係都過癮嘅喎，都好熱鬧嘅喎。不過最弊咧就係該管唔管嗰個該管管啦嚇。哇！仲有一啲風啊，呢啲係風嚟㗎，勁喎！哇，幾大隻啊！人都冇埋啊，大佬！係啊，呢啲幾舉好誇張啊！與此同時，又有一啲小商品啦、牙籤啊、鏡啊咁嘅，咁啊趁墟都係咁樣樣噶啦。平時咧，因為始終佢哋唔係大城市，我講以前啊，咁啊要買啲日用品，咁啊只能係等墟日，咁啊攞啲嘢嚟賣咗佢，就買翻啲自己想買嘅嘢，就係最初嘅以物換物啦。咁平時呢度咧應該係一個好安靜嘅村莊，經過的一條路嚟嘅啫。一到週末咁啊，自然咧就喺度趁墟擺墟。哇！我哋決定買香蕉啊！左邊嗰啲青色嘅4.9蚊咋一梳，咁啊2蚊一斤咯，數碼嗱4蚊半。阿老細咧就喺自己屋企門口擺檔賣香蕉㗎啦，幾過癮㗎喎！因為呢啲香蕉咧係冇催熟劑嘅，咁啊如果喺市區買嗰啲，大家都見到我哋係會比較少買市區嗰啲咯。繼續往前行，前邊似乎仲熱鬧喎，開晒大聲公喺度嗌咁嘅喎。究竟係賣咩？連紙巾都有得賣。咁同埋咧喺度行咧就要注意咯，嗰啲車係開得比較心急咯。咁因為平時咧條路好行嘅，但係而家因為趁墟擺攤咧，所以好多車就出晒嚟外邊停住。咁所以佢哋行咧都要兜過嗰啲擺喺路邊嘅車先得咯。哇，好熱鬧！咁啊嚟到呢度咧，見到呢個烤乳鴿啊、烤雞咧，就講明係已經個墟就行完㗎啦。咁呢部分咧，只不過係其中一小部分嚟嘅啫。因為咧，我哋係諗住買餸嘅，我哋通常買餸係會咁嘅，先行一段，跟住而家咧就再翻去買餸嗰個市場嗰度，三角市場啊，周邊嗰啲咧，再去真正就買餸嘅。終於我哋又向市場另外一個方向行翻過嚟啦。咁啊前邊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嗰個市場嘅部分嚟嘅。哇！車來車往好多，對面先頭都冇留意到，原來仲有山草藥賣添。路嘅兩邊咧，右邊係呢邊曬好多嘅，所以左邊嗰啲鋪頭好似生意好啲，右邊係停滿車咯。仲有睡褲添啊，10蚊一條啊！老婆喺度講緊，佢話我哋嚟旅遊咧就中意咁樣行下啲市集啊。咁啊好處就係因為我哋有揸車嘅，所以咧部車對於我哋呢一種咁嘅旅遊博主嚟講咧係好重要嘅。呢邊又係有好多呢啲山草藥賣喎，不過呢啲應該我估計佢都係攞貨㗎啦，就唔係話當地產嘅。因為有嘅話，其實我哋會更喜歡買翻啲當地產嗰啲特產嘢啦嚇，仲有陽光菜刀添，呢度不是陽光。咁啊對面又有水果賣喎，咁啊繼續往前行咧就係賣菜啊、賣雞啊啦，已經見得到。咁啊對面江西蜜應該係橙嚟嘅，佢寫蜜桃嘅嚇，10蚊3斤。早前我經過周門嘅時候，咪講有嗰啲石油氣嗰啲瓶嘅鋼瓶咧，咪就係呢啲咧。而家係賣緊130蚊喎，15公斤裝。咁喺中山呢度始終都未有天然氣入戶啊，咁啊，所以都係需要有嗰啲鋼瓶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啊，前邊仲有隻狗仔瞓住喺度添喎。對面啊賣底環㗎啦。咁啊呢啲應該有登記咧，所以嗰啲就唔管啦嚇。我唔係喎，仲喺度登記緊喎，仲喺度講人添。呢度登記中。哎呦！當登記咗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喺度擺賣啦。前邊仲有個排骨飯，我記得咧呢個排骨飯咧，據說係唔錯㗎。佢叫雜記排骨飯。
嗱係要咁樣先過癮噶嘛，又攞啲雞出嚟擺賣一下，啊有籠嘅冇籠嘅，呢邊又有好多雞苗，哇好多雞，仲有一個鴨定鵝啊，鴨嚟嘅應該係嘛？我都分唔到啊，仲有分唔到，食落口就分得到嚇。雞啦雞啦，同埋雞呢啲係大咗㗎啦。咁啊開始前邊咧已經見到有水產賣咯喎，咁同埋咧今日天氣啊溫暖翻好多啊，再晏啲咧可能要30度㗎啦。早幾日仲要着長袖嘅，而家喺條街度見到都冇乜人長袖啊，係嘛？暫時睇見咧都真係賣雞鵝鴨嘅居多喎，係咪？喺對面咧，我仲見到有賣緊呢個花生糖啊，咁同埋咧呢度啊好近黃埔，唔係廣州黃埔，嗰個應該其實讀普字嚟嘅，咁但係就梗係中意點讀就點讀啦嚇，即係嗰個菜譜嗰個譜咯嚇，我哋係讀東普嘅，所以先頭我哋一路行緊嘅時候咧，係見到有好多哇拖拉機都有啊！大家幾耐未見過拖拉機？拖拉機都有嘅，有時揸車會見到咯。咁近自己嘅就第一次見啦。咁啊講翻嗰個咁啊又有燒肉啦。前邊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三角市場啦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其實大多數都係由三角市場延伸出嚟嘅啫。呢度嘅排骨飯據說好好食㗎，炸記排骨飯，好多人都話咧佢係傳承咗順德嗰個排骨飯喎。跟住呢度又有狗仔賣啦，隔離又有貓仔賣啦。哦，啲狗仔黑色嘅又有啦，黃色嘅又有，仲有隻白色嘅添。幾隻㗎？15蚊隻啫。嚇？狗仔咧150蚊隻，好醒目啊啲樣。呢啲狗啊，好養啊。好養啊，土狗因為係。咁啊一過咗中秋節咧，嗰啲水產就越嚟越多㗎啦，有蝦賣添咯喎，勁喎！至於對面咧就係賣蔬菜嘅，我哋原先計劃係翻到去南沙先至食完海鮮先去買菜嘅，咁睇嚟咧而家又可以唔使咁樣喎嚇。係啊。我哋見到對面咧，仲有娃娃魚喎，白菜仔4蚊。4蚊一斤買埋佢。哦，呢個唔要啊4蚊。4蚊都唔要啊？買斤就水瓜我想要。水瓜幾錢斤話？3蚊。3蚊一斤，咁啊抵喎。同埋啲水瓜天氣凍就開始就冇得食㗎啦。而家最好食啊！一家清甜啊！阿姨啊，又攞個稱出嚟啦。1斤半係嘛？即係4個半。人哋啲數口仲係啊。係啲數口真係。阿姨4蚊半。好啦，我哋又買咗2份菜啊，可以繼續往前行啦。喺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地方嘅車喎，即係佛山㗎啦，前邊啊茂名㗎啦，咁啊當然係梗係中山最多㗎啦。尤其咧最感到意外嘅就係乜嘢咧？琴晚黑我哋去食嗰個粥底火鍋嘅時候走嘅咧，除咗本地車以外咧，見得最多嘅咧就係廣州嘅車牌啦。可能佢哋係喺南沙揸車過嚟食，唔出奇嘅，好近嘅喺南沙過嚟。咁因為可能我哋嚟得都唔算太早啊，所以咧趁去呢部分都差唔多行完啦。咁啊市場應該再早啲會更刺激。而家咧就好多車啦已經。先頭我哋想買羊肚嘅，呢度又有啦，熟晒㗎咯喎，3蚊啊，3蚊3，好熟喎。熟先正喎。熟先正，生嘅唔赤㗎喎。熟先好食㗎喎。熟就唔敢買太多啦，係啊，呢啲都黃晒啦已經。不過黃到落。係啊，你一撳落去唔軟咪得咯，軟就唔得啦。3蚊3蚊半係嘛？3蚊半，好。揀啲撳耐唔腍嘅就得㗎啦。哇，勁啊阿叔，
佢話咧，佢原來係視力不是太好的，佢已經睇唔到幾錢，即係嗰個磅咧睇唔到幾錢啦，同埋收到錢咧就係靠聽聲嘅啫，真係犀利喎嚇！佢就係話你話幾多？係啊，你話幾多就幾多啦，咁呃人都無謂啦，係嘛？嗱，嚟翻到呢條路咧，感覺上又冇話車來車往咁墟冚啊！呢度係農副產品臨時擺賣區對面，甚至乎連雞蛋都有得賣。咁啊，有部分咧係有明碼實價嘅，仲有紅衣花生生的，又或者蜜薯2蚊8。再嚟咧，呢度仲有燒臘檔噶嘛，不過我哋翻廣州應該唔買啦吧。原先諗住去大超市嘅我哋咧，而家嚟咗呢個小超市，紅薯即係番薯啦嚇，1蚊9毫8，用嚟做早餐就最好啦。但係呢啲係大嚿啲咯，不過冇所謂嘅，我哋都係擺喺個電飯煲度，第二朝頭早校定時咁樣蒸嘅。呢啲大嚿啲，係又或者切佢都得嘅啫嘛，特登揀啲細嘅咯，係唔好揀啲咁大嘅就得㗎啦，切開一半都得，係。又或者咧煲番薯糖水都得嘅，好食啊！而家天氣涼啦，同埋咧已經係好乾燥啊！琴日我哋揸車嚟嘅時候咧，都發出呢個乾燥預警啊，黃色預警啊，咁所以其實係乾燥嘅，冇以前咁潮濕。咁啊廣州咧或者大灣區啦，一乾燥咧啲天氣咧就舒服㗎啦。過境呢度啊，嗱，既然咁啱嚟到，又帶大家行下呢度啲超市。呢啲係小超市，鎮裏邊啊、村裏邊嗰啲超市嚟嘅，人就梗係不是太多㗎啦嚇。我發現咧好多車嚟到三角啊，都係途經嘅咋，包括我哋先頭住嗰度下邊又係啦，車來車往佢哋係途經嘅，嚟到呢度又係車來車往都係途經嘅。接落嚟，我哋會繼續行。究竟係入室內定係點咧？應該入室內行啊！睇上去都幾熱鬧，同埋我哋部車咧係停咗喺室內市場嘅另外嘅對面啊！一入到嚟室內市場呢度咧，唔係見到豬肉，係竟然先見到鞋喎，同埋呢個係賣洗頭水嘅喎。咁啊呢度咧更似一個嗰啲市集啊，即係或者外邊嗰啲趁墟嗰啲攞咗入嚟賣咁嘅。因為室內啊好少會見到咁樣樣啊，全部都係賣鞋。再行前少少，呢度就賣蔬菜啦。咁啊有個好處就係明碼實價。咩話？寫滿價錢啊，幾好喎！真係嗱，百香果蓮藕啦，蓮藕3蚊半。粟米啊5蚊3條。琴日見到個10蚊4條啊，不過咧就冇靚過呢啲好多嘅。嗱5蚊4條都有。全部寫滿價錢喎，好喎真係。呢度仲有啲百香果啊10蚊，我哋最中意呢種市場啊！生菜竟然賣緊4蚊雞啊，同埋有啲苦瓜竟然變咗黃嘅咧嚇，3蚊一斤，通菜5蚊。不過市場望上去唔算好大，但係咧好多人嚟買嘅，因為其實我相信咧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有明碼實價。而且大家再睇下，唔係話1兩間商戶咁做喎，而係基本上絕大部分都會有明碼實價。我只係見到呢啲檔冇啦嚇。咁同埋睇下地下又唔會話好多水啊，好濕嗰種嘅喎，行得又幾舒服喎。咁啊應該我相信係領導管得比較到位嘅嚇。所以呢啲我認為就係佢哋應該要做嘅事情。而唔係喺外邊嗰啲咁樣搞震啊嘛，係咪先？嗰啲1個星期1次，接落嚟就賣魚檔啦，賣魚檔啦，呢邊就賣豬肉㗎啦。咁啊多嘅豬肉我哋真係唔買啦嚇。雞蛋都唔會喺度買翻去啦。可能我哋聽日會再去一次西朗市場都唔出奇嘅。咁基本上市場話仲有豬耳仔添，好多選擇喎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有一嚿有個保溫箱㗎，咁我哋就塞咗2支水雪凍咗嘅水落去，我哋出發嘅時候就塞落去嘅，到依家咧仲有少少餘溫，咁下次咧通常我哋都係2日遊嘅啫嘛，就可以唔使話一定要揾有雪櫃嗰啲酒店咁樣就用嗰啲咪得咯，而家仲有少少涼添喎。
度食燒鵝好似係。